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am 咁啊，今日介紹迎海一個564尺喺23座嘅 B 室。咁啊，呢個單位基本上咧就全部都由客廳到2間睡房，甚至去到廚房都係向海景㗎啦。咁呢一隻嘅單位咧，嗰個好嘅之處咧就係洗手間連接咗公眾平台，咁就一開晒所有窗咧，基本上就南北咁對流，好暢順有啲風。咁唔阻大家參觀下單位入邊嘅間隔先。好啦，我都講過好多次，564尺就係呢一個玄關位大咗嘅，同546尺相比。好啦，呢邊係客廳，咁客廳有巨大嘅窗啦，咁呢一個窗可以開咗之後咧，同翻露台個位置可以做一個對立。我由大門望翻客飯廳，咁呢個樓底大概係3.15米高咗緊啦。咁我哋由客廳望出去已經係向到海星灣嘅啦。好啦，而呢一隻積咧會多咗個儲物房嘅，咁亦都可以做姐姐房啦。廚房全部海景，第一間睡房都係望翻海星灣。好啦，頭先我講嘅好勁嘅對流風就係呢一個環保露台呢一隻，其實一開咗之後咧，雖然佢係望後邊，但係真係好對流風啊！而家已經咁冇啲風度㗎啦。好，單間主人房。如果大家對你單位興趣，去 call 聲，電話係9092703290927032，等你電話。